我揾到個燈掣啊！shit！ 嗰個係咪咩嚟㗎？佢係咪死咗啊？係啊，嗰個係阿 Mac 嚟㗎，我認得佢啲衫啊！係邊個殺死佢㗎？嚇！我知啊！阿 Mac 講完輸到嗰單嘢之後，佢自己個電話突然間響啊嘛。佢有冇咪聽咗個電話，跟住佢就俾人殺死咗啊！黐線咩？聽個電話就死，咁咪全香港九龍新界啊有99.99% 人要死咯！咩聲？乜嘢聲啊？好明顯係 WhatsApp 啦。我都有喎。我唔理啦，我而家撳嚟睇下發生咩事。唔好啊！唔好用電話，你見唔見到阿 Mac 啊？咁可以點啊？唔通你收到 WhatsApp 你都唔睇咩？你知唔知我平時我一收到 WhatsApp 我要即刻睇㗎？我試過夜晚有啲 WhatsApp group 啊，不停 send message 俾我，我不停撳嚟睇啊。跟住我女朋友話：如果我忍唔到手要撳啲 message 嚟睇嘅話，我要瞓廳啊！我足足瞓咗喺個廳嗰度5年啊！我唔忍啊！我要撳嚟睇啊！嚇！邊個攞阿 Mac 個手機 send message 過嚟啊？嚇！阿 Mac 個手機？佢咁個 message 講咩㗎？Audio message。我依家打幾隻字咁難嘅嚇，你唔係度地方都可以聽到 audio message 㗎嘛？係咪先？估唔到咁快就會有啲人忍唔住。冇錯，呢個遊戲嘅目的就係要懲罰一啲成日顧住玩電話嘅仆街。成條屍放喺面前，死都唔信邪，死都要用電話，死有餘辜。不過死剩嗰2位朋友唔好開心住。由而家呢一刻開始嘅24個鐘頭，無論打電話、接電話，又或者玩手機，任何 Apps 就當輸就要死。做咩？但係如果24個鐘頭之後2個人都冇用過電話嘅話，就要一齊死。所以為咗令自己生存，一定要引你嘅朋友玩手機。唔好走！黐線咩？咩死剩2個啫？依家我哋生啱屋企喺度，咩24小時唔可以玩手機啊？如果真係忍得咁辛苦啊，我寧願依家死咗佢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你仲用電話？橫掂都係死啦，我梗係將張 selfie 放上 Facebook 啦。佢係咪死咗？仆街！仆街！仆街！佢臨死之前嗰張 selfie 一定攞到好多 like 㗎。其實啊，玩嘅嗰條友唔夠熟我哋啫，要死嘅，咪一齊死咯！我哋識咗10幾年噶嘛，咁樣先有義氣嘛，係咪？咪就係人始終難免有得死㗎啦，最緊要係啲乜嘢啊？死撚得有骨氣，死撚得有骨氣，死撚得有。我媽咪打俾我，我老婆打俾我，媽咪打俾我，有救啦！邊有偷聽，佢聽到我哋講嗰啲有骨氣嗰啲嘢，然後專登揾個我哋最重要嘅人嚟試我哋，引我哋用電話唔好上當啊！點解呢邊個 WiFi 有3格嘅？但係呢邊個 WiFi 有4格㗎。喂，你睇下阿咩手上面啊，係揸住啊充電用嗰個尿袋，仲有 WiFi 個 router。咁即係話玩嘢嗰條友啊，要我哋確保我哋部手機咧，其實係有電同埋可以上到網啊。其實香港中意玩電話嘅人嚴重過我哋幾百萬倍都有啦。點解要係我哋幾個啊？我夠膽講啊，我係一個100%有需要用電話我先至會用嘅人嚟㗎。我又唔會玩嗰啲咩 Candy Crush， 仲有我甚至乎傾電話覆 message 我都唔會浪費自己或者對方斗零時間。我唔明咩我啊？你咩意思啊？你咩意思啊？我唔想嗌交啊！我唔係想挑戰你喎，
我只係想趁住用呢段時間反省下啫。點解你覺得我用電話嘅時候，你會覺得我嘥緊你啲時間啊？咩意思啊 ？Smiley 啊！同你 WhatsApp 嗰陣時，你講咗 thank you 噶啦，我講咗 welcome 啦。點解你硬係最後尾仲要 send 多個過嚟嘅啫？禮貌嚟㗎係咪啊？我想你知道我睇咗你啲 message 嗎？有藍色滴滴㗎嘛！我屌你！仲有一次啊，你晏晝自己唔知忙緊啲乜嘢，你冇覆我哋成班同學仔嘅 group chat 啊！夜晚3點幾你得閒，你 send 啲乜嘢過嚟？你 send 啲乜嘢過嚟？我 send 啲乜嘢過嚟啊？起碼我冇傷害人啦，係咪？起碼我唔會自己 post 自己個樣25歲，同班同學個樣40歲嘅 How old do I look 嘅相擠個 Facebook 度，你仲要聽埋我？如果嗰張相我老過你，我會照 po 㗎。你夠膽講？你冇叫你老婆用美圖秀秀執嗰啲相？你咪執嗰啲相？你執過邊個幅相？我執老咗你張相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好內疚啊，對唔住啊。算啦。究竟仲有幾耐先至夠24個鐘啊 ？B， 橫掂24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兩個一齊唔用電話，我哋都要一齊死㗎啦。咁冇理由臨死之前唔同我老婆 say 個 goodbye 嘅啫。我冇理由唔同我媽咪 say 個 goodbye 㗎咩？誒，唔好住，諗清楚要做啲乜嘢。我睇下 A 個細咧，佢一撳電話嘅話，1分鐘之內就會死嘅。我哋要諗清楚。咁我應該同我老婆 say goodbye 先啊！唔係，但係 check Facebook 緊要啲啊。OK，唔係，但係我驚我 Facebook 撈得好慢啊！知啊，我一早叫咗你啊，換咗部 iPhone 4佢啦。得啦，我諗掂啦。預備，1、2、3。仆街，你扇我！驚死正常㗎係咪？驚死正常㗎。你想我死，你引我用電話？冇啊，我冇啊，冇。講真㗎，冇。今次講堅嘅，我唔會再信你㗎啦。揸住電話，今次我唔會再信你㗎。唔係啊，講真㗎，先。阿 Mac 條屍衝走咗啊！佢衝走咗個 WiFi 啊！佢運我喺間咁細個房度唔同佢計，但係今時今日點可以冇 WiFi 㗎 ？WiFi 你出嚟啊！你唔好再嘈啦！我都冇呢個尿袋啊！我都唔知而家就冇剩翻9% 電啊！尿袋啊 ！WiFi 啊！阿 Mac，你未死啊！我求下你唔好玩嘢，你放咗我哋啊！唔想死啊！阿 Mac，你做咩事啊？你係咪對你都俾人威脅緊啊？而家你哋每人有1分鐘嘅時間，邊一個可以用呢一個有線嘅電話打俾3個朋友，親口同佢講一聲 I miss you 嘅話，咁你就唔使死。但係 same rule，只要一用手機嘅話，就要即刻死。嚟啊！你打啊！是啊，你打！打俾你老婆。開始計時。B， 我老婆幾多號電話？你唔係好愛你老婆咩？我係好愛佢啊！咁但係我而家用唔到手機啊嘛，我點會記得佢電話號碼嘅啫？你冇搞錯啊！我知。劉老師，我20年前伍華中學嗰個詩啊 ，I miss you。Thank you。我記得，仲有30秒。我記得，我知。I miss you。
視窗迷你倉，877778，877778，我記得啊！仲有10秒，10、我老婆記得部電話，我老婆。打俾第二個，打俾第二個我知啊，啦報警咪得咯。999，差佬， 3、詞冇 I miss you，冇人聽啊！ 0。到你啊！唔會打，反正唔使死噶啦，而家我唔使死。WhatsApp B， 你唔記得咗？你24個鐘頭之內係唔可以用手機啊 shit， ！B， 冇啊！點啊？邊個夠膽挑戰我？邊個睇舞台劇嘅時候夠膽用手機嘅話，邊個就要死！